星期日嘅黃昏，麥兜買完餸，慢慢行返屋企。行到街角嘅時候，見到前面有個大人行得好急，冇留意到有個細路拎住個雪糕仔，砰一聲，細路跌咗落地下，雪糕都散晒。細路喺度喊，路人呆咗2秒，仲未有反應，已經俾細路嘅阿媽衝出嚟鬧到佢飛起。行路唔睇路㗎你，撞親細路，你知唔知有幾危險啊？四周圍啲人都停低喺度望住，路人尷尬到面都紅晒。麥兜企遠處睇到嗰幕，心入邊突然酸一酸，因為佢記得媽媽以前最鍾意同細路玩，仲笑佢。麥兜，你對細路好好心啊，但係個樣傻傻地，啲小朋友一定會覺得你好搞笑。諗到呢句，麥兜低頭望住個買餸袋，暗暗嘆咗口氣。佢冇上前幫手，只係靜靜行開，邊走邊自言自語咁講：媽，如果你仲喺度，我可能第一時間踎低安慰個細路，而唔係我淨喺度發呆。